阿威，阿威嚟到呢一刻，一場上海灘舊情人許文強出動搶新娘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叫阿 Bob 出嚟開始佢今晚嘅 show， 做 MC 嘅 show， 睇佢搞唔搞得掂，孭唔孭到喎？大家睇㗎。婚宴正式開始，第一件事梗係睇成長片段啦。可惜人生係充滿波折，連條片都棘下棘下，究竟阿 Bob 點兜呢？唔使擔心，呢啲係特別效果，專登做俾大家睇，話俾大家知我哋呢個電腦嘅製作咧係非常之認真嘅，所以呢個時間咧，我哋需要睇多一次嘅 ，OK 啊？麻煩我哋工作人員，唔該，我哋 read 到嗰條片之後咧，等大家再睇多清楚一次，因為我哋專登做呢個嘅特別效果，頭先係做咗10幾秒嘅啫，我哋睇多一次好嘛？唔該晒，我哋留意住電視幫忙。咁多位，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日最靚仔、最索嘅男女主角阿坤同埋阿 Wing。輪到新人進場啦，但係頭紗跌咗，頭髮亂咗，阿 Bob 就呆咗。繼續大聲啲！阿 Tim 開一陣會先，唔好咁快叫佢上去，開一陣會先。阿 Bob，拖先，記住，走。首先我哋有請第一等先啊，因為呢個。麻煩我哋嘅化妝同事咧，幫我哋咧將新娘子嘅頭紗咧，好好再整翻好佢先，因為咧想將最靚嘅一面咧送俾大家。頭先話新郎哥靚唔靚仔話？新娘子索唔索？哇，索咁樣啊，非常之好。麻煩我哋嘅化妝姐姐 ，thank you so much， 唔該晒。拖緊波鐘，因為仲搞緊個頭紗，搞2分鐘未搞掂。睇佢點執生，點整都靚噶啦，真係已經啊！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將我哋嘅結婚蛋糕咧拎到嚟我哋嘅台上面，好嘛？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麻煩我哋導演嘅同事啊，哇 ！OK， 好，小心先，小心先，小心先。非常之好啊！代表住咧，我哋喺呢一個嘅途中入面咧，都會見到咧，就係我哋愛嘅見證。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時刻嘅時候咧，冇錯啦。喺一個等成日都講嘅啦，落地開花，跟住下一個係咩啊？我哋要一齊講嘅，我講落地開花先，落地開花，富貴榮華，代表住咧，你哋如意吉祥，非常之好啊嚇！你勁當冇事，繼續喺度講嘢。我第一次蛋糕，我第一次蛋糕，冇咁衰嘅，點樣衰極都唔會咁樣㗎。到一對新人玩遊戲，唔知新娘子發爛渣嗰陣時，阿 Bob 點兜咧？最後一題，想問下你兩位，記唔記得第一次錫嘅時候，係身處喺邊一個地方咧？新娘子就話喺戲院，新郎哥就話喺電梯。搞笑，因為我知道咧喺第一次嘅時候咧，一定有一啲好難忘嘅時候，一個小小嘅考驗。希望你哋咧就令到大家咧明白到，原來一對人係一對夫妻咧喺埋一齊咧，好多嘢咧互相都係一定要了解多啲、認識多啲。咁都俾佢兜夾硬兜。原本喺間房度伴郎就同阿 Bob 講係1000蚊利是，點知？你好，Hi Candy 咧，哇 Candy， 呢度咧有一份嘅禮物咧。就係送俾你㗎嚇！哇！多謝哇！哇！OK 嗱，呢一個20蚊咧就話俾你知，多謝你上嚟先啦嚇！嗱，開唔開心先？開心。如果想翻落台，你 O 唔 OK 先 ？OK 嘅。OK 嗱，我先5蚊張相先啦嚇。20蚊你一係就 hold 住你啊！你。添即刻做戲同伴郎補翻。件事咧就係想送俾你嘅就係咧，我哋嘅新郎哥啦、新娘子啦，同埋一啲嘅朋友仔咧，轉頭我哋會一份咧大嘅禮物咧送俾你，一個係小意思嚟嘅啫，希望你開開心心好唔好啊？我哋俾掌聲阿 Kenny 啊，俾掌聲 Kenny，thank you。
阿 Bob 翻落台之後，伴郎即刻走去 say sorry， 話搞錯利是。咁阿 Bob 會同佢講啲咩呢？因為電視嘅尺度關係，我喺度唔方便同大家講。你哋想像下咧。阿 Mac， 你覺得頭先阿 Bob 嘅表現如何咧？好勁！其實我之前都喺其他場合見過佢做主持，已經覺得好犀利，但係不及今次。今次真係好犀利，好瘋狂，值得大家鼓掌。咁你哋又覺得阿 Bob 嘅表現點咧？勁！好勁！阿 Bob！好犀利啊你！其實咧，頭先大家睇到呢一啲嘅片段入面咧，你見到即係因為電視尺度嘅關係啦嚇，即係剪走咗好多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有一個好想講嘅就係即係我翻入間房入面咧，跟住喺度回想翻嘅時候啊，其實頭先咧有啲位執生執得唔係太好咁樣，大家覺得 O 唔 OK 啊？OK，太幾專業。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。同埋嗰一封嘅利是咧，本身同我講話1000蚊出嚟2條嘢，點搞啊咁樣？反應啊！個反應你見到頭先我 O 咗嘴啦，係咪啊？跟住之後又跌蛋糕啊，又跌頭紗啊，同埋條片又即係係咪一額汗啊？絕對係一額汗啊！誒，sorry， 跟住先至係戲肉，千祈唔好行去。下一 part 輪到玩嘢王出場，反轉婚宴會場，有動作有愛情，睇到你眼擎擎。上回講到阿 Bob 經過一連串婚宴災難嘅洗禮，已經由無奈變到驚訝，再到手足無措。但係更可怕嘅嘢陸續有嚟啊！姑姐出場。未有休息一陣先啦，休息一陣先啦。阿天行埋去同阿 Bob 咬耳仔，話師節到咗，師節到咗。點知咧，發覺原來唔會啊！可以撩佢。我唔單止唔會阿天再咬耳仔，話師節已經門口 stand by。師姐喺門口 stand by 㗎啦，對 OK 好。關係因為好緊要，你本身細個咧2、3歲人仔嘅咋，佢咧喺個停車場嗰度好危險㗎嘛，隨時有車。阿天，你埋去講一句對白就話，你試下撳一撳阿姑姐。咩事撳一撳阿姑姐得，因為我驚佢，我驚佢，因為我驚佢。你哋大個仔坐咧，你又個拖女朋友。咩啫？行埋去話唔得啦，唔得啦，你停下姑姐啦，嗰邊吹啦。算咩啫？冇搶走到啊！冇搶走到，仲喺度，兼且仲要有多一個，開唔開心啊，姑姐？你俾我祝福埋佢哋。OK，嚟啊！嚟。上台同阿 Bob 講，真係唔得啦，真係唔得啦。最後都祝你哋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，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。阿姑姐係咪最後有呢句説話好想同我哋一對新人想講，係咪？好多嘢講啊！你想趕我走啊 ？OK，唔緊要。嗱，我哋不如咁樣，我哋轉頭咧，即係有一個好好嘅環節，我哋有好長嘅時間，等阿姑姐慢慢去講呢個情深嘅説話，好唔好啊？幾時先？轉頭就有㗎啦，好唔好啊，姑姐？得唔得？即係你趕我走。唔係，梗唔係啦，梗係姑姐你留喺度。唔肯同我影相啊！點解會唔肯同你影相啊？我哋而家適時，我哋影相。為咗令姑姐擺低支咪，阿 Bob 不惜犧牲色相。唔好俾姑姐走住，我差唔多出場㗎啦，佢哋會 Q 你哋。Show time，show time。輪到我出場，面對一個飲醉酒嘅李思捷，我開始見到阿 Bob 驚到飆汗。多謝阿 Bob 嚟得先，多謝。交俾你先，我交俾你先。新人交邊？係你新人啊？俾我。真嘅。哦，真會嘅咧。咁兩杯，幾多先啊？我知邊個今晚最期契嘅。
長就同我講話，契爺呢排咧心臟唔係咁好得啊，咁就唔好玩，即係可能有啲遊戲或者行埋去都盡量唔好咁樣咯。我知邊個今晚做嘅契爺，我哋揾個屋企人幫佢飲好嘛？我哋意思啊！少少啦。OK，thank you。靚仔契爺，多謝，俾掌聲契爺。姑姐邊啊？姑姐前面，我做功課啊。我知道姑姐，thank you。冇事，冇問題，好開心。係咪飲醉咗？好開心，好啦，今晚先至嗱，今晚咧嚟到你，好啦，今晚先咧嚟到你啊，唱歌，想聽我唱歌，你試試先啦，嚟啊！喂 ，track three， 我同佢講 track start，track three。係咪有掌聲啊？音樂大聲啲，大聲音樂，拍手我啊！如果未來早注定分手，人生為我假意挽回，如果情知永恆不老，我哋咧唱一首咧好清新嘅歌送俾你啊！分手唔緊要啦，不如我哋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好開心嘅時候都咁啊，先我哋咧，我哋同時間等下先啦。中意嘅位置啊！你咁中意咧，我哋唔同嘅位置可以影得靚相啊 ！Very good， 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 先前啦嚇。要我等排下先前都去到我哋坐下先。阿威，嚟到呢一刻，一場上海灘舊情人許文強出動搶新娘。就喺阿 Bob 出盡力分開我同許文強嘅時候，契爺佢天啊！點解喺我 Bob 身上發生啲咁嘅事㗎？係冇呢個訓練㗎嘛？阿 Bob 啊，全部都係假，呢度全部都係我裝神兵團嘅，俾掌聲你知啦！大家見到阿 Bob 今晚執生咁強，加價都抵啊，係咪啊 ？Sorry， 想問呢個咁今晚我嗰個嘅 MC 嗰個利是係冇呢樣嘢㗎嘛？所有嘢都係鋪